呢個無名同有名嘅小遊戲真心個無雙系列啦。咁上次嘅500 KO 咧就失敗咗，咁我哋今次就玩呢個偽葉線嘅最後一集發帝城之戰。係啦，咁我要 cop 就希望可以每個人都攞到1000 KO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咧我我用哋要成為真正嘅3個無雙。係啦，咁我用夏侯登，佢係用曹操，我哋開始。好，有名。OK。係嘛？打到劉備為亂世定係一對付，跳，加油啊！上啊，鬼哭滅啊！嗱，咩料啊？哇，勁啲啊大家！係振作啊！大家士氣咁差嘅點解？第一條同鬼咧都走啦！冇咩特別，我只係開出萬德嘅道路。冇機嘅，我跳落去。Cool， 話張遼你唔係打過咁嘅。我想講你哋好煩啊，諸葛亮嗰邊咧，即係每次一見到曹操咧，要贏大戰就係用火攻計咯。哇，好卡啊 FPS，CPU 開始燒了。哇，卡到嘔啊！喂，爺爺唔知咩事？呢種程度嘅火焰唔算啲咩咯。我上次玩赤壁之戰嗰陣，哇，咩事？要打趙雲啊！哇，好卡我隻馬咧！哇，好卡啊！就人咩？我哋引過去啲冇火嘅地方。哇，咁啊順啲啊應該。好啦，無雙啦直接。曹真。哇，咁都唔死啊！你隻馬，我隻馬就嚟。喂，你條褲啊！哇，啱啱好，斬啊90刀！大家加油啊嚇！因為呢個超級疾，所以夏侯惇咧係得6 KO 嘅啫，我哋加埋咧連20 KO 都冇。超疾啊！我仲未反應過嚟。哇！呢度咩？搞咩啊？係我都想。真係。喂，八帝城啊喂！我卡佢嗰度，跟住嗰個指揮唔用。卡死晒，完全唔知點做。完全唔知喺度做乜嘢。終於好翻啲啦。好咩？好翻啲啊 ！OK 啦 ，OK， 好好多，好好多。趙雲喺邊啊？趙雲喺邊啊？嗰度。喂，都上去揾佢。快行嚟嘢咩？你識唔識睇地圖㗎？我真係想講。唔識。上去啊！喂，呢度可以儲 KOL，唔係 KO 喎呢度。可以咩？都卡卡地喎，哇！卡卡地啊！喂，你點都死埋，哇！喂，好得喎！咁廢嘅咩？已經。67 KO， 下1秒769 KO。哇，唔理啦，我去。哇，唔理啦，唔好喺度咁樣嘥時間。喂，火勢減弱，哇正！冇咁卡啦，謝天謝地。哇，子路，劉備大人一定要得到天下。
再見啦！哈哈哈哈！太廢啦你，賤死啦你！就俾你睇下我曹操嘅實力。開門未啊？你開啦，終於。開啦開啦！突破火場啦，我哋。愛馬愛馬愛馬！你去咗邊啊？你去咗邊啊？啱啱同你擦肩而過咯，靚仔。你過去做咩啊？啊唔係喎，有時我哋真係要過去喎。我哋沿住呢度呢條路仔咁樣實碎啦。我頭先就喺呢度上嚟嘅。好窒啊！喂，又好窒啦喎，開始好驚喎。因為你又翻去火嗰邊咯，跟住就要去轉彎，要打埋後面下面嗰個人先喎，嗰個咩嚟㗎？嗰個邊個嚟㗎？有人喺度咩？醫直啊！要打醫直啊！要打醫直啊！你打啦，我頂唔順。唔係啊，唔打醫直唔得啊！哇 yes， 喂滅火，滅火，哇佢變翻高清啊！哇好勁啊，好勁啊！我一個兵直接全部滅火，好勁好勁！多謝。終於都同開門啦！開門啦！哇！係開門啦！曹操，喂，呢度成個天堂咁嘅，點解呢度 heaven？誒，等先，你唔好玩 Heaven 住，我都想上去，我都要去 Heaven。大家朝我前進，跟我嚟突爆佢個劉備。我哋今關係咪要打諸葛亮嘅？係啊。哇！曹操你唔好打住啦，我要。你以為我唔使儲 KO 㗎？過唔到嘅，係咯，點解過唔到咧？因為唔係呢度啊。我記得啦，要兜路嘅呢度。哇！黃義唔好中意我哋呢度阿叔喎。要上去啊！要上去啊！要上去。喂，頭先黃義講到好似中意我哋咁樣啊。睇得上。雖然我好靚仔，但係都唔使咁樣嘅嘛。真人同埋曹操都好靚仔，雖然正史入面曹操就差咗少少啦。南中王嘅實力，咪呢個過唔到，呢個過唔到。但係要過去喎，係咪要打嘢啊？算啦，上去啦上去。我記得要兜路喺下面兜。係啊，兜下面兜。下面兜。哇！我就死嘅，點解啊？係啊，你係喎？點解你就死嘅？喂，我都唔知喎，原來我就死㗎。safe 啊！啊！哇！喺觀眾嘅片要 save 真係，陣間 cut 咗佢。算啦，我哋唔 cut。喂，我啲冇辦法㗎，你睇下唔幫我補血嘅？因為你呢啲係唔幫你補血。唔係啊，我懷疑其實係北嚟㗎，其實我冇死，未死㗎。喂，揾個樽仔打下我啦，快啲啦！揾個樽仔打下你，你跟我去一個邊度度？係咯，咁樣玩法。你咁樣玩法有啲奇怪喎，你咁樣熱血都見唔到。係咯。哇，兜唔到路嘅點解？行唔到啊！你揾個樽仔打下，你睇下你有冇死？萬大，我見到萬大佬，我斬萬大。哇，咁快嘅你！我仲喺度圍緊路，我兜下面中間嗰度係嘛？係啊。哇！呢個真北無雙喎，大佬，呢個北得好緊要啊！係，我試下打一打呢個樽先。喂，真係黃，真係紅血喎我。好完。OK，唔緊要啦，我 OK 嘅。哇死啦我！你唔好過嚟同我生嘢啦 ，OK？你冷靜啲先。你個仔嚟㗎，你見到佢望子成龍，你好感動啊！我好感動啊！老婆，對唔住啊，死咗啦！係抵你死啊！咁好啊！係咯，加入我哋啊嘛！哇，見到成班人。係，其實萬和你加入我哋都得㗎，你自己抵死啊！俾我曹操打死你都算三生有幸。哇！睇嚟我哋有達成唔到啦呢個。
你咪亂講喎。好似真係達成唔到喎。不如下鋪真係揾翻啲多人打哇喎。哇！即刻補晒啊！食咗個燒雞髀，哇！呢度全部都係人燒雞髀，又係目錄大王。又為你哋啊！祝融，喂，你老公死咗㗎啦，你唔好有心情啊！我就係要打你，食屎啊！祝融，我試下個特殊無雙先，鬼哭呀！哇，扣幾多下都幾正啦！目錄大王可能目錄大王啦，中目錄大王啦。老虎啊嗱，老虎啊嗱。個目錄大王咧唔見咗因為。呢度啊，跟我嚟啦！目錄大王，目錄大王死咗要啊！哇！要打張門，祝融戰死，又心情。哇！我想儲呢個，跳喎。可以有角色啦。打死晒你哋先。我落盡打人咗核突大王，唔係核突大王。咁我算啲咩啊？喂，我隻馬咧？係喎，我明啦，因為我啲護衛護長唔係補血㗎。你而家先。喂，呢個位我哋可以儲 KO 喎，呢個位。月英啊，月英係邊？麗英。啊唔係。麗英。唔好冒用明星，唔該，唔好冒用明星。我孔明大人多啲，你咁樣幫佢戰死已經好好㗎啦。係咯，殉情啦你。佢都幾。哇咩？哇！西洋騎兵隊啊！有山有門嘅喂。哇！唔好撞人，撞人唔啱㗎，靚仔。哇！你終於嚟啦！我連埋你哋一齊啦。Cool！ 哦！哇！食屎啊！騎兵隊！哇！22唔使騎樹人，唔係騎樹，隨樹。喂，Pokemon 點知佢變咗？唉，你做咩抄我麗英就算得歧視？哇！馬超喎。係啊，馬超啊！頭先你都用過馬超。馬代同馬超都俾我 KO 哇！咗。一齊，老表你好嘢啊！一齊，一齊俾我 KO 咗，你哋有冇搞？一齊好嘢啊！喂，西洋騎兵隊加入我哋啊！但係其實我喺度斬緊啲西洋騎兵隊。唉，算啦，冇辦法啦，為咗儲 KO 你哋就死啦。係啦，呢啲咁嘅垃圾加唔加入都笨啊！係咯，漫畫呢啲咁嘅咁。玩漫畫都算啦，重人重情。呢個馬超可 sell 嘅話係正義，雖然我覺得馬超幾型啊，但係唔代表馬超啲靚啊！係啦，實在令人惋惜嘅啫。唔係喺呢度啊！唔係呢度啊！中間劉備關羽張飛兜過去啊嘛！哦，係喎。劉備關羽張飛下係啊，陣間要打。係啊，呢度上關羽張飛劉備趙雲。關羽張飛，關羽張飛劉備。喂，我冇晒無雙喎！關羽張飛劉備趙雲一齊睇戲，有幾多個人啊嘛？等陣先，過嚟你唔好嘈，我要打佢哋。喂，坐唔到對唔住啦，無雙喎你哋死硬。咁你一人一個啊！曹操嘅實力，人呢？人呢？關羽，我打張飛，隨時唔好阻住，我打關羽，我打爆你！夏侯惇才不會交給閣下咩話？係咪？我聽到話咩夏侯惇才不會交給閣下？唔係啊邊個喺度對佢用無雙啊？喂呀，搶人頭！喂！哇！我剩低嗰啲無雙要冇晒啊！張飛，食屎啊！俾我打死咗垃圾！死張張飛喺邊啊？我過嚟幫你。好掛住喺度擋！耶！喂！大哥，我走先一步。喂，劉備啊，自殺啦！你嗰啲二兄弟啦，都死晒啦！係咯，我就幫你哋兌現你哋嘅承諾。係啊，同年同月同日死。係啊，佢哋都係同日嘅。
係啊，同人係啊，陣間死啊嘛。係啊，咁中意死啊嘛，冇辦法哇！啦。我啲覺醒，我要繼續出情人情啊！感。你咪情感好似馬超嗰啲嘅。我唔係阿先生。工程部隊破壞電腦喎，咁快手嗰隻 LEGO 嗰啲工具人咁樣。阿情人，你唔好再喺度跳嚟跳去啊！我忍咗你好耐啦，你啲彈嚟彈去成個路飛人。哇！注意別有工程部隊敗退，你哋唔係喺度破壞緊啲電腦嘅咩？有趣，我唔係機嘅喎 ，sorry。工程兵你做咩啊？工程兵拆晒呢啲電腦嘅喎，咁我哋，咁我哋係咪直接向前打？我見到投射機去炸開到成投射機之後我哋就打路。其實我哋而家要等嘅。等咯，之後咁啊，割下草先。哇！咁我哋未必得喎，呢個1000 Q 係咯，真正嘅三個互相。係咯。因為白帝城之戰咧，唔知咧佢呢度咧偽轉嘅路線咧，佢嘅我喺度睇緊我達到。投搖都冇用㗎啦，我哋而家一隻卒仔都要殺。ECG 投射機準備開門，彈跳大家 Mario 準備啦！哇！我要衝入去，我哋而家就搶人頭。我要投個門先啊！斬爆你道門啊！你又好啦，有名又無傷。我冇無傷啊！我下個 round 要用義務反擊草角醒咗開無傷啊！快啲啦，投射！可唔可以投快啲啊？陣間一個石頭抌過嚟死咗。我哋會阻住你㗎，大佬啊！我哋走開先啊！跟住一個左上，係點啊？跟住一個左上。我哋要用佢啊！等先，你唔好嘈住，我要打，你試下炸我，你試下炸我。唔係啊，冇用㗎。哇！我炸甩咗佢道門。垃圾我嚟啦！你唔好玩住我嚟啊！你個垃圾唔得㗎你！你吔開啦你！喂！上啊！哇！關銀屏啊！靚女早晨。靚女早晨，我而家就要過嚟。討伐劉備。係啊，聽到未啊？你算把啦，冇排曹操我先係真嘅。關興。哇！可以啦。講咧係冇用㗎，關興。阿諸葛亮啊，你唔好企喺度懶型啦，你冇用嘅。我就俾你睇下我。唔係啊嘛，咁都殺唔死一個醒。好怕停止。我嘅天命最高啊！你關唔平咧？關唔平。喂，關唔平。喺埋喺度咯。仲有關索添。我一齊打。我一定要打。關索，我唔打佢。之後就結束，死咗㗎啦！你嘅老豆。死心啦！關索啊嗱！花公子啊嗱！打死佢啦！死咗！關唔住你。未。都仲有。國家你喺度做咩咧？哇！我俾碌柱擋住咗。打完未啊？應該係明明死。再見啊！爆三糧，你點解爆三糧冇爆三糧嘅話？冇包三糧喎，真係。我哋係咪入去打？喂，係咪入去打？係啊。係咯。去打！你臭醒你唔好嘈。劉備，你唔好嘈，我要打。九環都話一齊開無雙。劉備啦，劉備！哇！開多啲！我要搶人頭，你收聲！我要搶人頭！喂，衝啊！喂，你咪〜誒，佢仲未死喎！劉
啊！留俾留俾你太垃圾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片就再見啦，未得拜拜都未完。咩啊？20分鐘啦，再見。唔得啊！